裏面接觸嘅人生道理會比較嗰個武術嘅成分為多嘅。譬如頭先佢講嗰個手中用中我哋叫做，因為我哋喺詠春裏邊咧，第一道小念頭係向住中間，兩點之間最近嘅係一條直線，朝住呢條中線去打，就唔會話係咪都走偏啊、走埋一邊啊、手飛開晒啊，甚至人哋打埋拱埋一邊啊，但係自己都離開晒嘅。即係我哋盡量喺個問題核心直線咁樣去，係啦，唔會太多轉彎抹角嘅嘢。咁然後去到某一啲位真係需要咧，先去一啲45度位再去思考，係啦。咁其實係一啲簡單直接快捷嘅方式嚟嘅。咁其實呢個係對我哋做人做事都好有幫助。另外一樣就係嗰個文化啦，甚至譬如啲大家互相尊重嗰個關係啦。其實呢個好緊要嘅，因為你同人練拳咧，你係唔係都打對方咧？冇人會同你練嘅，一個人練唔到詠春嘅。嗱，呢個都係一個替代品嚟嘅。咁但係最終你都要由一個有交流嘅對手開始，係啦，冇一個對手同你交流，你根本做唔好嘅。即係正如人與人之間，你想冇爭拗對方到啦，得一個最好啦。咁但係你唔會進步嘅，係啦。人與人之間要進步，首先一樣嘢就係尊重，係啦，大家互相學習，係啦。喺詠春嚟講，呢個我哋係要做到嘅嘢，係啦。甚至我哋出手好多時留爭，即係話留起少少，唔好打到盡，同做人一樣嘅啫。凡事太盡就唔好啦，係啦。好明白。好，繼續。大家都應該，我覺得大家有大部分睇過詠春嘅嗰個之前葉問打咗嗰個西洋人嘅，唔係上次嗰個西洋人打死咗一個師傅啊嘛，仲係葉問嘅好師兄，之後咧佢就不停喺度練啊，嘩嘩嘩，之後你咁樣之後咧，佢比賽嘅時候打死咗嗰個西洋人之後咧，佢就話呢次比賽唔係代表中國拳比西洋拳犀利，呢個係代表邊個俾邊個尊重。好有趣嘅，我呢個到底。好，繼續。我想問，詠春喺中國武術嚟講都算係博大精深，真係好犀利，好有名堂啦。咁佢總共有幾多招式或者係咯？嗱，我諗講咧，我又唔敢講話係唯一係詠春之博大精深啦。咁始終樣嘢，好多武術都好好嘅。咁爭在你個人點樣去演繹佢、表達佢嘅啫，係啦。甚至仲有其他武術嘅，西方啊各方面都有。咁詠春嗰個結構嚟講係有包括就三套拳啦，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，係啦。小念頭直線嘅，直上直落，係啦。尋橋咧就打兩邊嘅，甚至我哋牽涉一啲叫追型嘅，即係追住個對手嚟打，係啦。甚至有腳嘅，係啦。去到標指第三套拳咧係一啲叫做救手，係啦，即係一啲可能係鬥力啊或者極端情況下先至會用嘅嘢嚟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無人裝啦，無人裝就係一個我哋叫 dummy 啊，將其中兩套拳尋橋同埋標指嘅手法應用喺裏邊，係啦。咁亦都係方便咧，就話你學到某一定程度嘅時候咧，咁有一個模擬對手俾你去練。咁由初學嘅木人樁係一啲好固定嘅招式咁去打咧，到純熟，到最後咧你要將佢變成一個喐嘅假想力，呢個先最緊要。你成日記得佢係一個木人樁係冇用嘅，佢要係你嘅對手。係啦，換句話講，你打嘅節奏係你自己俾佢，係啦，你俾佢幾多，佢俾翻你幾多，而唔係一個固定嘅節奏力度。但當然，唯一嘅要求打個裝心，出邊好多係打裝手，甚至話我打爛你裝手係好犀利嘅，但其實冇難度嘅，打爛裝手你要近頭打落去就斷㗎啦，係啦，打到個裝心，而成個裝身係唔會兩邊擺先叫最好嘅。另外就係話有六頂半棍法啦，咁係一套少林棍法係同人交換翻嚟嘅。咁最後就八斬刀，八斬刀就係我哋手嘅延伸。咁最主要係個步嗰方面，係啦，步比較特別，我早教到佢哋，係啦，我師傅最後先教我，反而早教佢，走得快，係啦，因為始終你有一個過渡期，你唔可能話一開始你就好打，甚至如果遇咗啲揸住兵器嘅人咧，你本身用我哋頭三套拳嘅步法咧，唔係好有效，因為嗰啲係手對手功夫，但係相對嚟講咧，刀嘅步咧對有兵器嘅人咧就好好用啦，係啦，你遇著有兵器嘅正路，你唔會走去捉佢嗰把刀嘅。出邊有好多話教你點樣去擒拿啊、捉刀，佢揾日試下啦，係啦。如果佢哋手仲喺度嘅話，
係啦，咁呢個我唔鼓勵嘅。咁反而就話我哋學拳嘅目的最終都係一樣嘢，保護自己。係啦，文化上嘅尊重，所以你要達到呢個要求，第一件事唔係去打，第一件事係記得保護自己，任何情況下。所以我教咗佢哋步先。我想問多。